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咁唔知道咧上一次咧彈嗰首這是天父世界嗰一首歌，大家有冇試過去彈下啦？咁大家鍾唔鍾意個感覺咧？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下咧，即係點樣去彈下一啲 jazz 嘅感覺出嚟嘅。咁呢個咧我都係睇咗好多唔同嘅 video 啦，去喺當中咧做咗少少 summary 俾大家嘅。咁一開始咧我哋就不如試下彈下呢一首先，咁就係愛中相遇，咁我哋就係用 C major 嘅，我哋先用 C major 做一個例子先啦。咁一開始係咁樣嘅。OK 就係咁啦，咁所以咧一開始咧應該係呢一份譜嘅，咁呢一份譜咧就係最簡單啦，正常我哋彈就係咁樣，應該冇乜特別話即係好有 jazz 嘅味道，普通咁樣嘅。咁我哋咧喺第一步嚟講咧就要改下啲 chord 先啦，咁其實咧，你話改咗啲 chord 咧，會帶出嚟個感覺咧，已經係好唔同噶啦。其中一個最簡單嘅技巧咧，第一個咧就係將佢咧變晒做 seven chord 啦。咁C major 為例啦，咁咧就係用 C major seven，全部彈8鍵啦。跟住第二個咧就係D minor seven，咁就係 C 呢個音啦。跟住再落去，咁係 E seven 啦，E minor seven 啦，跟住再落去。咁第四個咧就係用 major seven 嘅 F major seven， 第五個啦就係G seven 就係 F 呢個音啦，跟住就 A minor seven 啦，跟住 B diminished 啦，係啦咁樣啦，又或者呢個咧我哋稱之為咧叫做fat fifth B minor 咁樣啦 ，fat fifth 就呢個落咗嚟 ，OK， 跟住就去到 C seven 啦，呢個就係第一步啦，你要清楚。即係嗰啲 chord 先。如果你而家呢度覺得好困難嘅話咧，咁可能就而家落嚟嘅內容咧，對於你嚟講就會太深奧噶啦。咁咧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可以做嘅就係一啲叫裝飾音啦，因為佢個旋律係咁，只需要咧我哋咧就係加咗啲裝飾音落去啦，就係前一個嘅半度係啦。咁就已經有第二個效果個咯喎，兩個技巧啦。跟住咧第三個咧就係咧，我哋講緊轉一啲和弦上去嘅時候咧，點樣可以將佢重新即係做過一個新嘅和弦咧？呢一樣好緊要嘅，就係我哋咧要知道嗰啲咧咩11啊、9啊、13音啊咁樣咯。咁我用一個例子先，譬如 C major 為例啦 ，C major 7咁樣啦。咁我哋只需要咧就係繼續彈落去呢個9啦，跟住呢個就係11、13咁樣彈上去。OK， 呢個7、9、11、13，咁呢個就係去翻1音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啲就係 extension 啦，一路即係延伸落去隔一個音咁樣咯。咁咧呢個我哋一定要知道咗先。第一步嚟嘅，好啦，咁喺具體裏面咧，有個技巧咧，可以俾到大家容易啲嘅，就係咧，你左手咧就彈呢個 C major seven 啦，右手咧你就彈咧 C 向前褪一個，就係 D minor 呢個啦，咁就得噶啦。咁第二個例子啦，譬如係G 為例 G， 咁 G 啦，咁我哋咧向前褪一個咪 A minor 咯，咁就會咁就有呢個咁嘅。即係嗰啲 extension 就可以出晒嚟㗎啦，呢個就係9啦、11啦、13咯，得唔得？咁好過你咧就要喺度數呢個咩9啊，即係咁樣就好難數啦，得唔得？你用呢個方式，咁咧除咗向前褪之外咧，仲可以向後褪嘅。向後褪嘅意思咧就即係用翻 G 為例啦 ，G。咁咧 seven 咧就係呢個音啦。咁如果你彈右手咧就彈呢個 F A C。
咁呢個咧就已經可以咧好輕鬆咁樣彈咗佢嘅七音啦、佢嘅九音啦同埋11音啦，就係咁簡單啫。咁啊某程度上咧呢個九音咧就即係2音啦，呢個就即係4音啦咁樣。咁如果你話你即係用翻頭先個技巧，就係將好似左手同右手彈唔同嘅 chord。咁左手咧彈 G 呢個 chord 啦，然之後咧向前彈一個就係 F 呢個。咁我哋就咁樣彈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彈埋 Major 7啦，咁就有呢個效果啦。咁啊，再俾多一個例子啦，譬如好似係 E 咁樣啦 ，E minor， 係，咁然之後咧，你咪將佢向前彈一度咯 ，OK， 一個半度、兩個半度，咁就係咁就得噶啦，啲 extension 就出晒嚟噶啦，就係咁簡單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咧仲有另一個技巧啦，係啦。咁嗰個咧就叫做5去1，咁上一條片咧有提及過，就係全部都係5去1嘅，即係舉一個例子啊，佢好似 B 咁樣啦 ，B 5去1咧就會變咗去 E， 係啦，因為1、2、3、4、5，咁呢個5啦去1，跟住咧 E 咧就5去1咧就5就去1，咁就會咗 A 啦，係啊，即係1、2、3、4、5，跟住 A 咧5去1嘅話就會去咗 D。D 5去1就會去咗 G 5去1就會去翻 C， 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又係另一個喺 Jazz 裏面咧不停用嘅技巧，就係5去1，因為咧即係人聽起上嚟5去1咧係會比較好聽啲。咁啊頭先咧已經講咗咁多技巧啦，咁啊應用嗰方面又點樣做咧咁樣？咁咧首先我哋將呢個譜咧就轉一轉佢先 ，OK， 咁就會變成而家呢一個樣子啦。咁啊首先第一個咧我哋就彈 Major 7啦。加一個裝飾音落去啦 ，Major 7右手呢個位我就彈咗個 B 音啦。好啦，跟住咧下一個 chord 咧，咁咧我哋就會彈咧左手就彈呢個 B diminished， 然之後咧右手咧就彈呢個 A minor。咁其實咧如果你咁樣諗嘅話咧，你真係要諗佢個名咧，佢可能咧就會變成咧就係一個 B minor 7。應該咁樣啦 ，B minor 7，然之後 flat fifth 就呢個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佢個7嘅音啦，然之後呢個就係9音，呢個咧就係11音。咁呢個11音咧又係咁啱咧，係我哋嗰個旋律嘅 E 音嚟嘅 ，OK， 就係呢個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 extension 咯，即係9音啊、11音啊咁樣，咁佢咧就可以攞嚟咧代替個 G chord 咁樣咯，係啊，咁唔明嘅同學仔咧其實就唔緊要嘅，簡單嚟講咧就係由 C 開始先 ，C， 跟住咧左手向前褪一個半度 ，OK， 咁就得㗎，你記住咗，你知道呢個存在先，係啦，因為如果咧我要再解釋好多其他理論嘅話咧，條片就會好長啦。咁所以咧喺第一步咧就大家先彈咗佢先，明咁樣彈，全部隔一個嘅啫。好啦，跟住咧因為由於 B 咧要5去1啊嘛，我哋講話 B 5去1咧，咁 B 就係去 E 啦。咁所以下一個 chord 咧，我哋就可以用 E chord 嚟去代替啦。咁佢個譜咧咁啱佢都個 bass 都要寫咗去 E 喎。咁我哋咧就會彈成咁啦，呢個啦。跟住 E 就係咁樣彈啦。咁咧左手咧就會彈成咧就係 E7 啦，1音、5音、7音。右手咧我要突顯佢個 major 啊嘛，咁所以我就彈呢個啦，呢個3音啊，咁就有個 major chord 出現啦。咁因為本身 C major 係冇呢啲黑鍵啊嘛，突然之間出現呢個咧就會特別啲，個味道唔同咗啦咁樣。咁點解唔左手呢度彈咧？都得嘅，不過我唔想左手太多嘢啦，如果唔係好嘈，咁所以咧我就直接彈咗呢個啦，右手就彈呢個。OK， 咁然之後咧右手就彈呢個，其實跟翻個主旋律嘅啫。好啦，跟住由 E 呢個位啦，5去1咁就 A minor 啦，咁所以根據呢個原則5去1啦，就係咁簡單啫，呢個超級簡單，因為咧涉及另一個技巧，嗰個咧就係叫做咧即係 suspension 之後咧要 resolve 嘅，即係你好多 extension 咁樣啦，係啦，或者可能你咁咧你之後咧要轉翻一啲咧比較直
D 嘅 chord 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成首歌咧就喺度，哇咁就會變得好似唔知去咗方向去邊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度咧轉翻一個咧簡單嘅 chord 就 A minor。OK， 好啦，下一個 chord 咧就係F major 7啦，最簡單嘅啫。咁咧，因為咧由 F 去 G 咧，中間你有個半音啊嘛，咁我哋就可以利用咧再多一個技巧啦，係啦，咁就係第 N 個技巧啦，咁就係會咧將呢兩個 chord 咧中間作為一個 passing chord， 咁咧就係 F sharp 啦。咁通常咧呢啲半度嘅 passing chord 咧，你就可以用到 diminish 啦 ，OK？ 就係咁啊，係啦。就咁多款技巧，咁咧理論上咧，其實咧可以每一個技巧咧都拍一條片嘅，咁但係咧今日咧你就係當係即係 Jazz Chord 嘅101課程咁樣啦，先做一個綜合嘅技巧，咁啊如果你係有呢一方面嘅能力嘅話咧，應該可以掌握得到嘅，係試下咯喎，咁我哋咧就第一句開始咯喎，裝飾，跟住搬到。係啦，跟住 G7 啦呢個啦，咁好有 feel 啦已經。咁後邊咧特登冇寫咧，就係即係等下大家試下啊！如果冇寫到，你又記唔記？